點解阿強啊？唔見噃，邊個蝦你啫，妹妹仔？死法！阿強，阿強死八婆！你唔好再掂佢啊！搞到自己手足嗰啲細妹喎，你實衰噶！做到佢咁樣，仲點會有好人做啫？想做好人都冇人信啦！點啊？未得啦！而家咧，仲衰咗啊！得啦，唔好喐啊，有嘢睇啦！仲有啲雪花，而家咧，好啲啊！而家咧，衰啲啊！你問老豆佢掂唔掂㗎？我而家落嚟啦。不過我睇佢咧，對個學生妹咧又幾真心嘅。都冇用啦，真心又點啊？嗰啲所謂兄弟啊、大佬啊嗰啲咁，當你姑爺仔呃女仔搵米嘅啫嘛。你唔使驚，就算我要殺你，我都唔會用我飛刀，因為世上冇人可以比得過我飛刀。我叫白曉生，何況一個好似你咁嘅弱質女子？去邊啊？走下就唔見咗佢啊！邊睇啊？死仔啊！睇見到你嘅走咗，我睇而家你做得快啊嘛！嘈，執翻唔到你點同大佬交代啊？強仔啊，啱啱開飯咋，同埋一齊食飯啦，飯嚟啦，再攞碗飯啦。哦。阿文啊，睇下度冇收好未？哦。強仔啊，埋嚟坐。嚇？過嚟食飯啦，嚟。一齊啦。一齊食飯啦。睇翻佢啦，下低啦。嚇？過嚟一齊食飯啦，嚟啊！嚟啊！嚟啊！我都係走先。強仔，生性啲啦，唔好再玩啦。
放咗學，聽人哋講話我哋嗰層樓有人跌落街打死咗啊！收尾啊先至知係黑仔強，冇拉到人啊，話自己失足啊！喺我哋屋村大嗰啲啊，2、3歲識行就喺度擒上擒落喺度打關鬥噶啦，住咗10幾年，即係好話唔好聽啊，打跛腳啊都唔會跌咗出騎樓啦。黑仔強死嗰陣先得17歲，烏下烏下咁咪香咗。唔好話飛機未坐過啊，老婆未娶，唔知乜事咁啊玩完。阿文啊，過嚟幫手。好啊，唔好意思，做嘢，第日再傾過。咩料啊？打交嗰啲垃圾嘢嚟嘅。咩啊？正7，17。得未啊？阿強咧？